Hello，早晨，俾大家睇下呢度係邊度嚟嘅先。呢度係我哋本大廈富利9樓。佢呢度呢聰明媽，有飯食嘅喎。我哋嗰度做完呢就可以上嚟呢度嘆喎。我今日上佢呢度食，都試過好多客上佢呢度食㗎啦。佢呢度又有好多客落我哋下邊嗰度做放鬆按摩嘅，係啊。我哋近呢1年先識嘅咋，喺度開咗10年，依家先識嘅咋。我係蘭子啊，輕鬆電啊，大家好啊。今日呢上佢呢度諗住都好啊，拍下俾大家睇，因為我好多客問啊，按完之後呢攰攰地又唔想行，又唔知邊度有好嘢食，可以上嚟佢呢度睇下。我今日同佢賣下廣告先，因為我自己都中意佢呢度清清地，可以類似喺屋企食嘅感覺咯。佢會俾幾條菜你啊，有個湯啊咁，有杯茶啊，之後呢靜悠悠咁，佢唔對外嘅，你話要坐低佢都可以嘅，佢多數係攞走嘅，就唔會坐喺度食嘅。但我哋樓上樓下呢，佢就俾咗個位我坐喺度食，係啦。大家就唔使話頭痕啦，喺我哋輕鬆店嗰度按完之後，上到嚟去邊度食嘢呢？或者去出邊揾邊間呢？或者按完之後唔可以食太濃或者凍嘢，咁啊呢邊就最啱啦。好，就係本大廈富利工業，我就5樓，佢就9樓。好，今日到此為止，我依家入去食個飯先，多謝。